咁呢啲路線要打醒精神嗰啲。邊度？邊度有蜘蛛？我啊，呢喺隻手擺度啊？度。哦。哇！細嘅不過。搞唔掂啦，即係推嚟度。stop 咗就推咗上嚟先。呢度落嗰次好斜嘅喎。好玩啊！好玩。砰砰聲㗎。但係你依家未必得喎，我覺得。都得㗎。都得啊？應該得。標佬就肯定，我嗰陣時140一定得。嗯。都激嘅喎，彈到我頂唔住喎，落唔晒。阿新帶我落。嚇？阿新推我落去嘅。你哋兩個高手啊！哇，彈得幾犀利啊！係啊。唉，上唔到嘅呢個真係。唉，我算啦，我好攰，唔想用力推。你踩咯，踩得幾多得幾多。上到㗎，不嬲都咁上㗎啦。我今日唔想上啫嘛。上到都好多㗎，可以。上到棵樹嗰度。哇！呢度落嚟好過癮啊！落到，不過嗰條石點落嘅之前？落到嘅，呢度完全冇問題。落你唔覺得難㗎？呢度係嗰咧，咪好多喺半路嗰度咧，嗰個路嗰度落嚟㗎嘛。係啊。你係上先覺得難嘅。係啊，落唔到啊！上梗係難啦，咁多石。攞命啊！今日天都算係好㗎啦，已經係，都算係好㗎啦。好㗎啦，都冇咁晚。我哋冷啫，唔關事。唉。哦，過埋呢個線路啊！等間到亂石位啊！冇啦。我話買落完之後到亂石位啊！係啊！哦，上車。唉，
有鐘啊！唉，哇，好犀利，太多啊！哇！大隻啲啊！唉，低啊！得。唉，夏天唔係講笑。其實咧最難呢個位，一個波樹未冧啊，好鬼窄嚟啊！哇，咁痕嘅喂！冇喎，後面冇嘢嘅喎。痕啊喂，熱啫。唉，真係攞命。唉，真係攞救命。到亂石位嚟先。接住都好似係亂石嘅喎。咁都中啊？呢個位冇喎應該。誒。哇！呢個位應該好係喎，都有啱啱呢呢個位啊。哇！係啊，呢個女仔啊，係啊，激緊呢度。落啊！咁犀利，唔好落啦。冇落冇落。唉，安全第一啦。哦，聽下火話。唉。哇！見㗎唔好話。長踩長有啊！一到冬落雨我就激烈㗎啦。嗱，嚟啊嚟啊嚟啊，冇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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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邊度？嚟！